依家出去睇下市面嘅情況。依家個幾多點啊？日本8:40，係最近個颱風最近日本關東嘅時間。依家出去行下。哇！好大雨啊！橫風橫雨啊！開遮先。遮都反咗喎呢條。睇下點行啊！依家。8點幾已經冇乜人啦。哇！開始大雨啊！開始大雨。頭先食飯之前呢，就喺呢度夾咗1個鐘頭夾公仔。跟住又休息一陣，我翻嚟啦。冇晒人啦！哇！部機濕喎，呢度咁樣遮遮先。睇下呢個方向。哇！打橫飛落嚟啊雨！哇！呢啲仲喺度 sell 客喎，女僕咖啡啊！點行呢？兜下先啦，就呢條街先啦。哇！依家根本係等於香港嘅黃雨，接近紅雨咁滯㗎啦，應該係。下半身濕晒啦，濕晒啊！濕晒啊！濕晒，隻腳濕晒。過呢兩條友先。哇！犀利啊！鏡頭應該有啲濕㗎，一陣間要抹一抹先。呢部機唔防水啊！我呢把遮又細咧，又冇啦，冇乜生意啦，今日已經。沖涼咁啊！應該匿晒喺商場啦。好，周圍兜下先。依家8點幾㗎咋，未到9點啊！絕對比平時少人啊！咁行呢邊先，兜一個圈就翻去啦。
濕透了下身。哇！有水喺度，費事踩落去啦。攞咗聲返去。會唔會水浸嘅咧？東京新宿呢度會唔會有水災嘅情況出現咧？佢有咁多地下街喎，呢個賣咩啊？賣生果。有興趣嘅朋友、觀眾，記得睇埋我之後嗰啲片啦。多多支持。哇！或者曲咗，匿入去修理下先。哇！花要洗褲啊！今次都算好㗎啦，臨走先係落雨，嚟咗成個禮拜都係好天，算唔錯㗎啦。臨走先入便利店啦，再行前啲嚟。呢間咩嚟㗎 ？USB WiFi 咩嚟㗎？死啦！唔知咩嚟喎呢間。卡拉 OK 館。啊！今次我冇行呢度喎，今次冇行。基苑水產。呢間 Muji 收咗未咧？都應該冇乜人㗎啦。由呢度過咗先啦。佢雖然話最接近東京，但係咧就唔係話好大風嘅，淨係大雨啫。冇乜嘢玩啊，全部室內啊！今晚近 last 一晚又出嚟行下啦。有冇人行過呢間啊？幾靚啊！白色 Muji 咁，啲裝修。隻腳已經濕晒。哇！啲日本人點着嘅咧？冇乜嘢喎，你又嚟到，應該濕晒啦佢隻腳。
濕晒濕晒，再遠唔行啦，再遠呢度又好似冇乜嘢睇啦呢邊，伊勢丹過返對面。鏡頭一定有啲濕㗎啦，冇辦法啊，抹極都飄雨啊，啲風突，連啲雨都左右射埋嚟啊，照濕照拍，把迷你遮，咦閂咗啦 ，Muji 已經。依家差唔多9點啦，係最接近東京㗎啦。呢個風應該係等於香港嘅8號風球咯。咁行呢邊啦，都冇乜人㗎啦條街。你唔同早幾晚冇雨嗰啲咧，時間多人到不得了。直線行係冇可能嘅，要嗌唔該借尾啊！今日係絕對可以直線咁行啊！靜晒啦，靜晒，個個返晒屋企啦。咁依家兜完咧，我就入間我覺得認為幾多嘢啱買嘅啡粉。我多數都係幫襯嗰間。兜個圈就算啦，成身濕晒啦。運動鋪都未行喎，聽日行先。喂，呢對鞋聽朝乾唔乾得切咧？濕乸晒喎，今晚要吹啊翻去。由呢度過啦，兜個圈兜完。呢兩條街應該係今晚新宿區最旺嘅地方嚟㗎，都係。後邊嗰啲收晒㗎啦。藥妝都早收喎。呢個倒影幾靚，
其實咁樣影相都幾靚喎，你睇，睇唔睇到個倒影？幾靚，影相一流啊！天空之鏡。雨勢好似減弱咗咯喎，依家啲人會唔會出翻晒嚟嘅？有食啊！嗱，呢間我都有食，雜咖啡，好食。呢間又好食啊，係咪叫兜塔啊？我都唔肯定係咪咁串咁讀啊！我都食咗2日早餐啊！呢間呢包真係好食啊！呢2杯啊，真係超好飲呢2杯嘢。雨勢的確減弱咗啦，已經。木村啊！弱晒啦，啲雨已經。番龜，我未玩過啲波子機喎，真係唔知點玩嘅咧。我麥當勞咁鬼多人嘅，走啊走啊走啊！走啊走啊走啊！呢個位又多大風咗啦！呢個位依家係香港，等於香港8號風球嘅東京啊，最接近嘅時間。哇！你睇下把遮，你睇下把遮，睇唔睇到把遮？呢度勁啊！呢度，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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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黐筋啊！就係呢間7啊，呢間7。啊，休息下先，收把遮先。就係呢間7。我中意行7多過羅森同埋 Family Mart。我啲7果汁，哇！成支拍喎呢個，哇！呢個菠蘿真係超好飲。
呢個菠蘿。呢個我都飲咗2次啦，已經。呢個飲咗2次啦。有冇人食過啊？必吃過呢個係嘛？我食咗1次啦。啊，有一隻諗咩咧？睇下先。今日冇喎呢個。啊呢個都好搞嘢㗎，一粒粒冰嚟㗎。你杯麵幾正，哇！呢啲咖喱杯麵，咖喱杯麵，啲包都好吸引啦，不過食唔到咁多啦。啊，杯麵都好吸引。平啊嘛，呢個8幾yen咋呢個，香港邊買到啊？無印嗰啲幾貴啊！哇！三文治搶購一空喎，有啲我成日都食過喎，又好好食㗎，7-Eleven啲三文治。今日好似冇咁靚啊！呢個我成日買做宵夜嘅，價錢咧300yen啫嘛。而家出邊係打緊風㗎，會唔會俾人搶購咗呢啲物資咧？會唔會有啲凌亂咧？的確好似俾人搶過咁。好，行完。翻去啦，翻去啦。哇！哇！打橫吹啊！
唔緊要，翻去洗頭，沖翻個凍水涼。呢把遮應該頂唔順㗎啦，呢把遮。哇！哇！真係散啊噃！我呢位好食風啊！哇！應該吹爛咗把遮啊，已經。唔得啊！呢把遮頂唔順啊！放棄擔遮啊，已經。睇下把遮。放棄擔遮。好，翻返嚟呢度。翻去了。好，完畢，再見，早唞。琴晚打完風，今日黐線。體感應該有35度啊！室外玩嘅熱死死喎，真係〜